最眼看世界，今晚約咗飲嘢嘅係小肥，梗係讓我啦，飲個 shot 先啦。好啊好啊，轟！又話之後先近嘢嘅，你第一個 shot 就近喎，豪哥嚇。咁話晒都係 shot 嚟嘅。哇！哇！你最中意嘅煙燻啊？我中意嘅，我中意嘅。我就學習緊，未去到。你已經由啤酒變咗威士忌啦，而家。開波咯，係咯，威士忌咯，開始慢慢懂得點樣去欣賞威士忌咯。即係其實我有一段時期係唔係咁中意威士忌嘅。嗰段時期就係啱啱入行啦，即係啱啱入行咁我個老闆係 Paco 啦，咁Paco最中意飲咩啊？威士忌。咁唔係因為我係好尊重 Paco 或者咩，但係啲 Paco 佢喜愛威士忌嘅程度係喺任何場合都要飲威士忌，傾偈威士忌 OK 啊，打邊爐威士忌，燒嘢食威士忌，總之我就覺得食日本嘢又即係，因為我係咁樣嘅，我覺得譬如食日本嘢就飲 sake。打邊爐就飲啤酒，係啦。我哋一齊暢談就 whisky， 同埋 whisky 咪我嚟劈噶嘛，大 Paco 我嚟劈，就搞到我會覺得威士忌對我嚟講好似要去 social 啊、翻工啊咁先飲嘅，就對我嚟講係一種工業用嘅酒精咯。嗰陣時因為翻工，就我就。係嗰期我就變質，又會令我覺得唔係咁中意咯。但係當好啦，大個咗就有啲機會真係令到有識到啲人去介紹有一啲靚 whisky， 然後威士忌唔係劈㗎，你試下慢慢去掟就啲。其實因為好多朋友上嚟屋企咧都唔知咪送咗威士忌，但係我唔飲啊嘛，咁啊儲埋成櫃，咁突然間有一下屎忽痕咧。我唔知睇咗邊度動畫，係飲緊啲酒咁樣我屋企又冇晒紅包咯，最多係威士忌啫。咁我就唔知開一支，好似係殼咁樣嗰啲，即係靚嘢咁樣，個斟少少。原來慢慢嗒係真係幾香喎。跟住但係我又覺得太辣嘅，對我嚟講，我唔係飲開。咁你試下，不如溝少少梳打。原來嗰種香味係仲香，即係然後我就突然間就中意咗我啦，就係咁咯。我哋對上一次兩個人咁樣飲嘢係幾時啊？你記唔記得啊？兩個人飲嘢啊？真唔記得喎。通常我哋起碼都唔止兩個。但係你記唔記得有一段時間我哋都幾密兩個人飲嘢啊？你提翻我開始少少年紀大老毛嗰啲，我記得你講嚟聽下。係唔開心嘅時間嚟啊！疫情，但係我哋唔係因為疫情咯，天跌落嚟嘅就係咁。其實兩段時間咯。有一段時間係你嘅唔開心咯，有一段時間係我嘅唔開心咯。莫非都係情係咯，嗰段你記得嗰段時間咯？記得嘅。嗰段時間係事與無管動去講呢啲。係啊，即係我即係 before 我哋今日傾啦。咁我同團隊啲人喺度講開啦。咁講翻即係我哋過去經歷過嘅一啲嘢咁樣啦。咁我就話即係有一啲嘢咧係佢哋唔知嘅。佢哋唔知我哋有經歷過一啲乜嘢嘅事啦。咁譬如頭先我哋講，我哋一齊飲嘢嘅嗰兩段時間咧，佢哋係唔會知噶嘛。咁但係嗰兩段時間，因為經歷過嗰兩段時間咧，其實我會覺得咧，係令到我哋嗰個關係鞏固啲，係唔同咗。啱嘅，即係咁噶。因為有時，因為當彼此都會再深入探討即係能夠有咁嘅機會去深入互相了解某啲嘢，就再鞏固我哋嗰個聯繫係真嘅。咁都係咁嘅，即係譬如我啱啱頭先
同你阿 friend 傾偈嘅話，我喺呢個演藝圈冇乜，即係我喺呢個點啊？即係呢個演藝圈咧，即係其實我看似好似人緣好好喎，好似好多 friend 喎，其實冇乜一兩個啫，都係真係可能幾個，即係數得出嘅5隻手指，即係真係寫出嚟。真係咩？唔係啊，即係我可能會好，但係真係會傾心事，唔係咁多個㗎咋。其實係啊，真係咩？即係唔係啊？係㗎。咁又冇乜機會成日出嚟嗱，講緊其實頭先我就同你個 friend 講，其實6號係其中一個咯。因為都首先我哋我唔敢亂咁開名啊！我驚我開咗啲名，你話唔係啊，仆街！我想知啊，咪都照開都在啫嘛。唔係即係6號，因為我哋首先一齊簽啦。我喺嗰度 moment，即係我以前澳門係組合咁嘅身份噶嘛，咁我過到嚟一個人咧，真係揾水泡咁啊！嗰陣時我係揾6號嘅，住即係佢有佢當時佢嘅難處，我又有我當時就互相講咗一交即係啦，一交換咗呢啲咁嘅困難咧，大家就開始慢慢做 friend 啦。到而家我哋都成日會出嚟食飯，咁我都仲有幾個嘅。即係江日林啦，你係咪放心咗啦？係咪？係。即係呢幾個會，我覺得枕住會 keep 住出嚟食飯嘅就係深交咯呢排。阿六係其實都係造就咗我哋嘅認識咯。係唔係？係造就我哋認識。唔係 Carrie 咩？唔係啊，係6咩？阿六係喎，都係阿6。係啊，都係6。係 Rubberband。但係我開始第一次認識你係 Carrie 嘅。哦，係。但係造就我哋真係再深入認識係 Rubberband 嘅。Rubberband。啱。Carrie 嘅時候，我唔識你嘅喎。但係我會俾你嗰個氣場深深嚇親。唔嚇親嘅，即係我好記得呢個畫面，我仲記得㗎。我總之有一次機會，我同 Carrie 阿田 Rubberband 一齊喺九展圓形開咗個 show，哇幾詳細！跟住咧 ，Carrie 嗰陣時就咩？可能我嗰期乜嘢都會揾你去睇住嗰件事發生嘅。我就係覺得我喺度彩排，點下面有個光頭佬，好嚴肅咁樣係咁夾住但係唔係成個 show 夾住，淨係夾 Carrie 有份嘅部分啫。咩人嚟嘅咧？呢個就係你俾我第一個印象啦。你係咁嘅 keep 上喺度問。係啊，因為嗰段時間佢做咩我都會跟下去。其實我都中意係咁樣，因為咁但係嗰陣時我唔識你嘅，未識嘅應該，你連 Rubberband 都未識嘅。但係點解你會同 Rubberband 既然係？呢個係得意嘅，就係你知唔？我唔知有幾多人知，我係毛遂自薦。係啊。係啊。但係我知嗰個 show 你開始留意 Rubberband 未嘅？都未嘅，都留意嘅。都差唔多啦，即係開始咁樣啦。咁跟住聽就覺得咦好似幾好喎咁樣。咁然後我就揾 Jeremy 嗰陣時幫佢哋做 mixing 啦。追米。咁我就同佢講，我話喂，你可唔可以介紹我識啊？我話我好有興趣幫佢哋做 show 咁樣。跟住係佢 line up 我哋㗎。咁我跟住先至識咗佢哋，然後就幫佢哋做 Concert No. 1咯。就因為 Concert No. 1，所以就識到你咯。但係我幫佢哋第一次演唱會做係咪你推薦？係啊，Concert No. 1咯。都係你，但係係咪你推薦我做咁㗎？唔係，我係因為 Concert No. 1識你㗎。係佢哋揾你㗎。佢哋話要揾你做和音，咁跟住就係因為咁樣，所以我識你咯。係啊，所以其實係因為 Rubberband。突然間我想回翻帶啊，跟住咧我哋第一次合作係黃昏音樂會啊嘛。黃昏音樂會係真係呢個音樂會，唔係嗰隻碟啊。係
嗰係點㗎？係我揾你定咩㗎？嗰個係我哋 Concert No. 1之後啊，就 keep 住已經開始即係有聯繫啦。啊，咁跟住我有同你講，我都有興趣可以幫你做呢樣嘢嘅。咁然後你喺澳門就得到黃輝音樂會嗰個咁樣嘅 project 㗎嘛。咁我咪幫你手搞咯。不過嗰個 show 我係冇出現嚟唔到嘛，係啊，但係彩排你一路都喺度嘅。嗰個 show 你唔知好撞啲乜嘢啊？係啊，我都唔知啊。總之撞啲嘢係啊，你人生嘅遺憾啊！嗰次好大好大。嗰個係唔係嗰個 show，但係嗰個 show 係好正，我覺得你有睇翻？我有係個 show 好正，我好中意。同埋嗰個 show 嘅嗰個準備過程咧，一路去到佢真係 execute 嗰個 show 咧，我覺得嗰個過程係好好玩。你有冇印象我哋前期做嘅嗰啲嘢啊？我哋響嗰陣時，你舊嘅 studio 仲響新蒲崗。係啊。咁啊夜晚，咁嗰陣時阿偉就帶埋，你記得 Ricky 啊 ？Ricky 係彈琴嗰個。係。咁啊，阿 Ricky 仔就上咗嚟，咁跟住咧，我哋好似有幾晚咧，都喺度一齊聽歌啦，飲酒啦，咁然後諗到一啲歌，跟住阿 Ricky 仔又走去即刻彈啊，咁跟住你又即刻試啊，咁你記唔記得呢個唔記得呢首歌？但我記得有幾日彩排咁樣，總之我就又拉入咗陳慧敏俾你識。Yes。係啊，陳慧敏當初係好好，即係唔係話而家唔好，但係佢嗰陣時，唔係佢嗰陣時有一種，唔係啊，佢，我成日都覺得係俾人誤導性開發咗某啲，冇肥咧。但係我好中意以前，唔係而家都 OK 嘅。佢中間有一段時間好沉迷要死練上高音嗰種咧，唔係，但係我哋當初識嘅仲係唔係死練上高音嗰種啊嘛？你明唔明我講咩啊？我梗係明啦。我梗係依然好懷念最開頭。唔係而家佢都 OK 嘅，而家嘅佢都 OK 嘅，但係中間有一段時間。我哋唔好講陳慧敏啦。唔好講衰啊！咩都講得噶嘛。係，但係我哋唔好講陳慧敏。但係嗰時係，我覺得係夾得好好噶嘛。你都覺得除咗我之外，都發現到佢呢個貴寶嘅。我記得。然後我覺得你呢個 studio 好似要搬咧，你臨尾咧仲搞咗個。係啊。講翻講翻個黃輝音樂會咧，我覺得嗰個最有趣咧係我又唔知你記唔記得喺嗰個 show 咧，我定咗一條 rule 俾你噶嘛。嗰條 rule 就係我要向下走，唔要向上走嘛。所有嘢全部 key 向下，全部走低音，去高音啊。所以係。跟住我好開心喺嗰個試嘅過程咧，跟住我哋阿 Ricky 仔不斷喺度彈啦，跟住試可唔可以再低？可唔可以再低啲啊？可唔可以再低啲啊？哇，好好玩喎！我係冇反對噶嘛。你冇啊？你不停啊，好啊咁啊嘛。其實我好中意低音嘅唱，因為其實嗰個 show 我哋第一次合作啦。我有一個我嘅一個 observation 係我係傾向中意你嘅低音多過上面嗰啲 range，即係唔係話你上面啲 range 唔好，但係我覺得下面嗰啲 range 咧係好正，同埋下面嗰啲 range 咧係好多時坊間唔係好 concern，亦都唔係好覺得嗰啲係嘢啊嘛。唉。但係我覺得嗰啲係好正，而你 execute 得好啊！我覺得。多謝你啊！所以嗰個 show 我又好想。你同我第一個教唱嗰個老師係一樣睇法。嗰個係邊個？即係我人生第一個真係教我真係真正去點樣學唱歌嘅老師，澳門嘅叫鄭麗戀老師，走咗咯。佢係即係喺我係喺佢俾我教唱歌之前，去合唱團之前咧，咁我喺中學我自己都有 join 合唱團嘅，即係第一聲部即係直唱男高咁啦。但係我 join 咗呢個，即係喺呢個老師嘅指導底下，
佢叫我唱男低喎。嗯，嚇，跟住但係我學校男高喎，你唱男低，但係我反而咁樣愛上咗男低嘅我係，我覺得我自己係中意，因為我個中意發出低音嗰種，令到成個場都震嗰種聲，我唔知會好 enjoy 嘅，係我自己都，所以你同我嗰個 Miss 係一樣睇法嘅。多謝你，飲杯先。咁好啦。咦，頭先喺開場前咧，你話收到好多問題，你係估唔到人哋唔知嘅，因為我想知佢哋唔係因為即係可能我哋太熟啦，係所以我經常覺得應該係要知，但係其實係咯，我覺得好多嘢應該所有人都知啊，因為我知啊嘛，咁我就覺得所有人都應該知。代表一切。同埋即係譬如我又會同你經歷過好多，即係譬如你做訪問啊，回答過好多嘢啊咁樣，我又明明記得你都答過，咁唔知點解佢哋唔知咁。咁anyway 都點解唔冇問題嘅嘢，唔關事啦，唔關事啦。佢哋有做 research 嘅，但係佢哋可能 research 唔到喎，唔知點解。anyway，例如啊，即係其實我諗而家即係對於坊間嚟講咧，我估好多人好即係譬如會講唔知我唔關於係嘅嘢，知咁呢個知呢個知，不過即係可能佢哋會唔知點解你會 come out 啊？哇係，跟住我嗰日同佢哋傾偈嘅時候，跟住我講俾佢哋聽，佢哋乜咁嘅咩咁嘅喎？因為你啫喎，你知㗎。即係佢哋會即係我哋翻去會帶係啊，即係翻去睡前服即係嗰個 project，我覺得好得意，即係我突然之間咁樣 recall 翻，我哋做黃昏音樂會，咁我會同你講即係嗰個 rule 就係我哋要向下走咁樣，咁然後我哋做睡前服個 rule。我就同你講另一個 rule，係嗰個 rule 即係對自己坦白，係啊，即係嗰個 rule，我再講一次啦，即係嗰個 rule 就係因為點解有個 rule 咧？就係 before 做睡前服之前，我哋一路傾偈，我就同你講我話，我覺得即係我總係覺得你之前睡前服之前做嘅嗰啲嘢，全部都係唔啱嘅，我好奇怪嗰啲嘢，同埋我覺得。我總係覺得其實你唔係做得好舒服，你係因為你係一個好就得人啦，好容易俾人搓圓撳扁嘅人啦，所以你就會頂咯。我就覺得你嗰啲嘢好頂嘅，全部都係頂出嚟咁。咁然後我就同你講，我就話我哋做睡前服，你應該要做翻一個好舒服嘅你嘅，唔好再辛苦，做翻啲你最好嘅嘢，咁然後我就話，不如我哋定一個規矩啦，咁我個規矩就係 before 講呢個規矩之前，我必須要提翻我好硬嘅嗰段新聞。咩啊？你唔記得嗰個新聞？有一個新聞我好硬噶，嗰個新聞就係有記者朋友響又一城影到小肥同Hot Shark 嘅，我唔記得邊個，得啦，唔記得冇講，其中一位成員，冇講，佢哋拍拖喎咁，即係嗰個新聞咧，我即係我睇喺屋企睇到嘅時候咧，我真係好猛，真係好離譜，我覺得，即係我有個心眼喺度諗，嗰個新聞究竟對你嘅 career 有咩幫助咧？我完全諗唔到，我諗唔通啊！我真係唔識，sorry。咁然後去到睡前服嗰個，我覺得唔可以再咁樣，即係小肥唔可以再咁樣過佢嘅人生，佢唔可以再咁樣用一個咁樣嘅狀況去做佢嘅表演，去做佢嘅創作，可能唔 make sense。咁跟住嗰個規矩就係，我話往後我哋做睡前服呢個 project，小肥就要你可以
有嘢唔講，但係講嘅全部都要係真話。嗯，我好記得我同你講完之後，你好爽快，好啊咁。咁奴性。我當刻咧係覺得 OK，咁梗係咁答㗎啦，即係唔通話誒唔得喎，即係咁咩咁？咁我冇好大期望嘅，即係我會以你為估唔到我係啊，我完全估唔到咁你係真守承諾係㗎咁，嘛？即係睇得咁緊。因為我其實我都去到一個好想，我都頂唔順啦開始。我去到一個真係好想坦白嘅 moment，而咁啱遇到呢件事，同埋遇啱你同我講呢樣嘢，我覺得都係時候咯。咁啊，因為其實最恐怖係咩咧？頭先你講翻樣嘢，最恐怖係你話覺得好辛苦啊嘛。但係我喺嗰個時候，我唔係好覺得好辛苦嘅問題。最恐怖係咁樣，即係呢樣係代表乜？呢樣係代表我連自己都呃埋啊！你明唔明啊？我而家諗翻轉頭，我都覺得我其實咧，我都幾中意某啲 moment 咧去睇翻自己啲嘢，聽翻自己作品。但係有啲嘢咧，我係唔即係譬如小睇翻可能睇 YouTube 打小肥睇翻啲嘢，有啲訪問我一睇咗幾秒，我真係睇唔到落去。即係嗰種 present 咧，都好核突咯，我覺得。我真係搞唔掂啊！真係，或者係啊，即係哇！我即刻明啫，但我明緊一樣嘢，我係以前唔明嗰下先恐怖啊嘛，明唔明？即係咧，即係都我喺某差唔多2016、2015嗰陣時咧，我個同事同我講話喺我照某電台啦。其實講咩電台都得噶啦，係嘛？梗係得啦，都唔係講佢壞話嘅，咩都講得呢度。商台啦。佢話我嘅有個 DJ 話同翻我同事講話，其實我唔知點啊，即係我好難幫你嘅，即係個小肥我唔係好熟佢，我唔知佢係點樣一個狀態，我唔清楚佢，因為我覺得我唔識，我了解唔到佢，即係佢好似長期嘻哈哈，但係我唔係啊，好似好假咁樣咯。我喺當時聽到咩啊？邊有假過啊？冇黐線。但係即係當我而家清醒嘅狀態睇翻以前，真係好撚假。好似講粗口添，唔怕㗎，唔怕㗎，佢哋話得㗎。即係我以前呢個小肥真係好撚假。問題個恐怖問題就係我以前唔覺啊嘛，慣咗呢個毛啊嘛，咁所以就係我當開始想醒嘅時候，你遇啱咁嘅契機，我好啊，我真係想。但係問題就係，我喺某啲 moment 好想醒，好想公開，好想話俾大家聽嗰個情況係，我又覺得我又唔係明哥無啦啦出嚟講要 come out，我又覺得好似即個光環無啦啦又要做咩啫？你而家見冇新聞，你話自己基啊？我又驚咁樣，我嗰時好多即係好怕人哋點樣諗啊嘛。咁所以我覺得呢個 moment 啱啱好啊，對我嚟講，我就借啲意咁樣咯。但係我同你嘅承諾就係話，有人問我先講啫嘛。係，我都唔係話突然間大家行埋嚟，我有嘢講，我又唔係。然後咁啱你就遇着陳志雲。其實都隔咗幾年㗎啦，我哋嗰個 project 係17年啊嘛。係啊。然後志雲嗰個2020年都隔17、18、3年，然後先咁啱有人問，我都窒一窒。我完全冇咁嘅 ready 下，突然間阿志雲問：咦？我記得我同你承諾過樣嘢，我唔再耍太極。有人問你一定要答係真，你可以唔出聲，但係你一出聲就要係真嘢。佢就係啊，哦。但係我覺得呢一步好好，有好多人喺出邊話：哎呀，阿
志雲應該喺呢個情況問你嘅，借你乜乜乜乜乜得。哦，sorry，我好感激呢個 moment 發生咗。我唔理究竟當中係點樣啦，我好感激呢個 moment 發生咗，我先可以變成今日嘅我。我而家，我覺得我以前係基本係 I 底，對住熟人先嗰個 E 慢出嚟，但係我而家係長期 E，真係多係啊！真係我覺得我好開心，我點解可以咁樣嘅咧？而家咩都唔怕，隨時將嗰個真實嘅展現出嚟嘅。其實我都係其中一個響嗰一刻咧，當佢咁樣問嘅時候咧，我係即係想打。係啊係啊，我喺現場，我真係會打佢，即係咁樣嘅。但係過後咧，我都有覺得啊，其實真係呢個 magic moment 嚟㗎，係啊，即係佢無端端係啊，佢幫你 break through 咗一啲都唔知要等幾時先可以 break through 嘅嘢咯。係嗰個係即係唔好理，即係啱啱遇到唔好理出發點先係。但係呢個係 magic moment 嚟嘅，唔好理出發，呢個係 magic moment 嚟嘅，係啊，即係嗰個係我諗應該係你人生入邊一個超級重要嘅轉變啦。仲要我將嗰日列日係一個另外一個生日日期嚟嘅。係幾月幾號啊？我都唔記得喎。我 mark 住係仲記得咗。唔係啊，你搞到，但係總之我會係提一提我會。寫一寫，好似係咪都？誒算啦，冇亂噏啦。skip 呢題，阿志雲會睇嘅。skip 呢題 ，skip 就總會提醒我咧，另一個生日啦，係。預咗呢間。過咗即係 come out 咗之後咧，個人生有咩改變啊？哦，好大改變。正喺嗰日，淨係嗰次嘅 come out，我都覺得已經好似嗱，假如我包袱係100%，喺嗰次之後係冇咗50，都並唔係一次過係冇晒嘅。因為當中都你始終大佬個呢個包袱孭咗咁多年，唔係咁我當中又唔係完全全世界唔知嘅，起碼你知。我啲 best friend 知，我啲同事身邊知 ，Paco 知，但係原來即係你同世界出櫃都差好遠嘅level。咁好似一啲，因為喺其實我07年簽俾 Paco 咧，我 partner 小林咧就已經同 Paco 講啊，小肥其實係同性戀嚟嘅。咁係啊，佢一早同 Paco 講咗，即係譬如驚有啲咩事發生咗，Paco 的適應對，即係唔好等突然間知道 Paco 嚇佢係喎，即係等即係大家都有個嗰啲危急處理嘅。但係 Paco 就冇講落去俾下面。Paco 嘅意思就係都叫我唔好公開住，所以要讓呢件事要同 Hot 隱藏嘅唔知邊個拍拖。喂，啱啱講翻呢件事，真係唉，其實嗱唔止 Hot，仲有。因為咧講緊開叉呢樣嘢咧，其實對我真係冇利嘅，係即係離譜啦，嗰個係。總之係嗰個成員想做嘅啫。唔係因為你係我覺得我你知你係幫你知我係 yes man 嚟噶嘛以前。咁我咩都 yes 咯。我搞錯。其實我都覺得，但我以為佢幫你啊。唔係佢想。咁但係之前都有做過咧，就係公司安排嘅。咁公司安排更加唔走雞得啦。即係安排過邊個咧？我記得阿 True 就一定係嘅 ，Teresa 喺海港城買衫咁樣嗰啲咧。係啊 ，Stephy 唔知係咪有？我唔記得 Stephy 係咪都有。完全冇人提，新聞價值零嘅呢啲嘢，邊人信啊？講真嗰陣時。即係縱使我冇出櫃都冇人信嘅，唔知點解。其實啲記者都知啦。I don't know，唔知啊。記者知好多嘢㗎。
啊，都係嘅，因為我啱啱出道嗰時已經影到我同我 ex 又搭的士啊，又食飯啊，臨走仲有個有個嗰啲 Goodbye kiss goodbye 唔係 goodbye kiss goodbye kick ass， 即係拍一拍個籮柚走嗰啲咧，影晒成個過程。我覺得嗰陣時你都拍過我喎，仆街。邊有啫？邊有？即係我記得嗰陣時就已經有X 係邊個啊？你唔識佢應該係啊 X， 跟住就哦，係啊，仲早過我。早OK，跟住係咯，即係我記得嗰陣時係一輪啲記者會有啲咩場合就會問你，喂，你有啲雜誌咁樣，我就要面對呢啲嘢啦，我出道就要面對呢啲嘢啦，係啊，係。不過有啲好好記者同我講，小維你自己再小心啲啊，因為老總話要跟你啊，係啊，即係喎。其實我雖然係咁，其實咁咪好咯。其實我係唔知點解，雖然我都少新聞價值，但係記者唔知點解會錫我嘅，大部分記者即係可能冇啲記者會行埋同你，即係嗰啲筆錄嗰啲咧，但係唔知攝記嗰啲咧都會成日會即係影相，即係會登上去咯。我覺得係好好嘅，多謝你哋。咁你人緣本身都係好啦。OK 嘅，還好。OK 都唔至 OK 啦，係嘛？尤其喺呢個圈裏面，冇殺傷力啊嘛，因為我係啊，我又冇乜野心嗰陣時。只係咁咩？其實好多人都冇乜殺傷力㗎，但係都係成身都係箭㗎。可能我正能量唔多吧，因為我正能量。你係飲啦，能量。使咪快嗱嗱飲晒第二杯喎？可以啊，你乾咗一份。耶！之後嗰個生活改變咗啦，工作有冇改變啊？有冇因為 come out 之後啲工作直線插水啊？又唔係喎，反而因為 come out 咗咧，我多咗一啲我之前從來冇揾我嗰啲單位去合作喎，例如 Pink Dogs。哦，其實咧喺我 come out 之前咧，我已經好想 join Pink Dogs 噶啦，因為咁我係嗰時候我自己半出櫃啦，我又覺得我應該本身呢個咩叫半出櫃啊？即係對熟人出櫃啦，係嘛？唔係咁，起碼即係我係一個咩？我係一個咩碼先啦，係咪先？咁我又覺得呢個 show 咁有意，我又好想，我覺得即係去做啦。同埋呢個 show 本身係一個真係幾大 event，我覺得好超好正啊！可以喺西九咁樣，我好想唱啊！咁咧，我啲朋友好似話唔知點樣，都開頭都認識嘅啦，介紹，但係都點都做唔到嘅。咁大直接我出櫃就係主動揾我做大使。我唔知你會好想做，好想做㗎之前。我一向都識佢哋。我又唔知啊，識佢哋乜開頭嗰陣時。好熟添。跟住係啊，跟住就好啦。但係我開一出櫃做大使嘅有疫情啦。我做大使嗰年係冇得西九嘅，即係喺九龍灣。係啊，喺個室內嗰度做 studio。但係我都覺得好開心嗰陣時，跟住亦都 keep 住到直到而家，我好似就係 skip 咗一年啊嘛，年我都有份做平台，即係啦呢啲啦。跟住我記得同期同志大遊行都揾咗我做大使嘅，一次過全部呢啲有關嗰啲都揾晒我去做噶。有冇嗰啲即係譬如有啲 brand 咧？你會 feel 到咧，即係佢介意你 come out 咗，跟住唔揾你做嘢。又冇喎，我覺得嗰陣時還好喎。我反而覺得，我反而因為 come out 咗都
多個 job 嘅，但係反而我又覺得，雖然我 come out 咗，但係好似 come out 咗一輪，啲人又唔記得我係喎。嚇唔知啊，即係係咯，即係唔知啊。即係唔我覺得咋佢唔記得你係基，係咯，咁得意？我唔知啊，即係我覺得嗰陣時，所以冇乜特別影響咯，反而係我但係真係開始 feel 到影響嘅就係反而係近期係咩啊？即係可能某啲政策收緊咗咧，令到可能我後尾得悉，因為原來我係因為呢個身份而 cut 咗一啲 job 咯。反而係即係近年係咯。我即係我旁觀咁樣去諗咧，即係同埋睇嗰啲嘢咧。我有少少印象，即係我唔知真定假啦，亦都冇同你求證過啦。我有少少嗰個感覺咧，係覺得你 come out 之後咧，我反而好似見到你多咗啲 branding 嘅工作添。哦，係啊，係啊，係啊，好似係喎，好似仲多過我覺得係啊，以往添喎。我覺得係，但係又未必係關咩事係，好。但係我覺得因為咦，又唔完全係，我有少少會咁樣諗，我會諗會唔會有啲 brand 咧？即係當然佢唔係本身嘅老闆係咩？可能係啦， I don't know 但係未必係咁。即係我會諗佢會唔會係啊？咦，我好想揾一個人，佢係忠於自己，或者佢夠膽講自己想要啲咩？可能係，又或者佢見證到我啊，原來小肥 come out 咗嗰個真小肥係咁喎。我幾 like 佢，我想揾你合作，可能都係咁。我覺得呀，因為我唔係咩，我唔知咧。我而家好 Q 有自信咧，我面對所有老闆，我都覺得個老闆一定會中意我㗎。唔係嗰個中意，唔係你明唔明啊？我即係因為我而家覺得係啊，我唔會再縮頭縮尾啊啲啊，我一定會將最真性情、最熱情嘅，我一定會，即係我以前最唔擅長嘅同人傾偈咯。Come on，而家啲 easy job 嗰啲咯，同埋一定，但係最好對方係中意飲酒啦，係啊。好似頭先你啱啱嗰啲 friend 咁，我都即刻 friend 到噶嘛，可以好多話題傾噶嘛。有酒飲就係咯。係死我哋嘅咁要飲酒咯。啊 Thank you，你人都幾好喎，哥，多謝你。喂，呢個超靚仔，係喎，好靚仔喎。嘅而家咧，我哋以前咧會叫佢哋咧做 bartender，依家咧唔可以叫 bartender， barking 啊，佢哋係 mixologist， 係咪啊？我冇講錯咩 ？mixologist 啊？點？我唔知中文係咩啊？中文係咩啊？哇！聽先，佢好專業㗎，即係佢哋唔係 bartender 係咩 ？bartender 就係喺個 bar 嗰度處理嗰啲事嗰啲個 bartender。OK， 佢哋 mixologist 就係佢哋係負責去調配你飲嘅嗰啲嘢㗎。哦，但係呢個反而我中間仲聽過一個型就係 barking 咯。佢喺呢個酒吧裏面係一個王，都 OK 啊，都咁我諗佢都想佢係嘅，唔係佢都認為佢係嘅，梗係啦，唔通 bar queen 咩？唔係但係即係嗰啲咧就喺即係啲女嘅面前就用嗰啲名咯。哦，咁但係 mixologist 即係好鬼形容詞啦，咩烈神嗰啲啊，係啊，嗰啲就係即係超級專業嗰啲咁啊嘛，你明唔明啊？Bartending 嗰啲 friend。whatever 飲杯啦，我好似好靚喎呢個色，我覺得係甜嘅。呢個係咩啊？
呢個係 Magnolia。Yes yes，哇！佢頭先口中第二杯係近嘢喎，應該係，但我覺得幾好飲呢個。係呢個嚟嘅。我你記唔記得你自己對上一次醉係幾時啊？我咧約我成日醉你喎。約你嚟做呢個飲酒呢件事嘅時候咧，咁我 message 你啦，咁我同你講，我咪話即係個狀況就係我約你飲嘢咁樣，要飲酒乜乜，你記唔記得你覆我係咩啊？最緊我要有酒飲。要醉。我好中意嘅，係啊，唔係即係唔係嗱，我係我長期都中意醉嘅狀態，但係我自己都好點講咧，我唔想醉到去到嘔好辛苦嗰啲嘅，我好中意去到啱啱好嘅，咁嗰啲係醉咩？所以我好耐未試過去到嘔嘅，我控制得好好嘅。咁你對上一次醉係幾時啊？你講個醉係咩先？真係去到醉，嘔嘅先。真係醉啊！我唔知你嘔唔嘔啦，總之你真係醉啦。即係醉到冇你嘅醉嗰個定義係冇意識啊定咩先？我都要知道先。喺你嘅醉嘅定義係去到冇意識啊、斷片啊，我就唔覺得一定要斷片嘅，即係嗨嗨地嘅啲一定冇意 friend，識嘅。嗨嗨地。但係嗰個醉咧，有時係會有啲狀況，你會覺得你好開心。你唔同咗平常，你有一啲嘢唔係完全控制到，但係又唔係完全失控喎。等我諗下先。嗰啲時候開始係啦，我會覺得，我諗2個禮拜前咯。哦係咩？係啊，我而家喺邊啊？我嗱，佐敦啊？雖然唔係佐敦係咪咁沽啊？啊？唔係因為我係啊，我仲係去邊啫？唔係因為我係雖然我係做一個歌手嘅有冇去過煲啊？呢度啲冇啦，屌冇人去過煲啊？冇啦，點會去啫？無啦啦。喂，我都去過啦。咁因為我帶住你啊嘛，我冇去冇我帶住，點會去啫？無啦啦，去咯，哇！唔係而家你一星期幾？唔係因為我咧，雖然我做歌手，做歌手就冇即係禮拜一即係星期一至七嘅概念噶嘛，因為我哋翻工唔係定時朝九晚五嗰啲 friend。但係咧，因為我自己喺我個生活咧，我係有啲規律嘅，我係會星期一至五都盡量係會做運動嘅，我就會好早起身做嘅。我會一係跑步，係咧。然後其實你幾時開始做運動？我記得我開頭識你唔係開頭未做唔係咁運嘅，動但係其實我最肥嗰陣時，我都已經開始有運動習慣，因為打拳嘛。但係嗰陣時，即係個飲食唔均衡，就導致都越做越肥嘅。但係自從開始我知道有時嗰個關鍵係飲食嗰陣時，開始咪瘦落嚟嘅。然後去到啱啱24年完全變體演唱會係我最人生巔峰嗰個狀態噶嘛，即係跳住成半場都，即係開始我知道我點樣控制，即係除咗運動之外，有啲飲食都要控制，但係我運動變成一個習慣，因為運動對我嚟講，除咗係一個可以相對地減磅一樣嘢，亦都係令到我心靈，因為我好中意跑步而家，我由憎去到中意。因為以前跑步對我嚟講係一種跑啊死捱爛啊，但係而家跑步係對我嚟講係一個我可以諗嘢嘅 me time。我好中意呢個 me time。做 gym 有少辛苦，因為第一個 sponsor 我覺得係對我嚟講啊一定要做，但係我師傅越嚟越辛苦，對我嚟講好辛苦做 gym 但係跑步係唔會厭嘅，游水唔會厭嘅，做 gym 有少少捱，但係有結果。咁所以我係定咗規矩，自己一個禮拜1至5係做嘅。咁禮拜5咧係點咧？咁禮拜6唔使做啊嘛，我就好似當自己翻朝9晚5，我就會禮拜5就飲嘢咯，係。咁然後我就會去佐敦飲嘢咯。所以我每逢禮拜5就好身痕就去佐敦飲嘢，我覺得好似 happy hour 咁咯，對我嚟講。
咁你嗰個個 message 咧，你話我要醉咁啊？咁我想問嗰個我要醉咧，係一個開心嘅我要醉啊，定係唔開心我要開醉？心。我好少唔開心醉噶，除咗你頭先提及嘅重大事故之外，哦，我係開心醉嘅，依家係冇唔開心喎。冇乜咯。我真係冇乜咯，即係除非真係好影響我生活，我嗰啲嘢我有少少擔憂，但係都解決到嘅。我冇乜嘢，我而家反而我有少擔心，我就係、我而家太過冇乜嘢，我而家反而擔心我太冇。我而家真係點解擔心咧？我好似我人而家超到冇咗情慾，會唔會係一個病態嚟㗎？咁我真係唔會啊！點解係年紀大咗？我而家我實死點解我冇咗啫？哇！突然間好深刻，冇，我係好似無欲無求咁樣，我唔需要呢啲嘢。我突然間講咗一個問題，令你唔係，我原本就係想問你，依家因為自從對上嘅關係完咗，其實你都冇啦，你都一路即係所有人所知嘅，你都 keep 住都係 single 啦。係啊，但係中間有發生過一啲嘢。冇咁嗰啲，即係嗰啲係漣漪嚟嘅啫。唔係咁搞嘢都有嘅，但係係咯，唔係咁嗰啲係漣漪嚟嘅啫嘛，即係嗰啲唔係關係嚟噶嘛。你依家個關係都係冇啊嘛，你都係單身啊嘛。啊，咁我頭先原本想問嗰個問題就係、喂，如果你一路 keep 住咁樣單身，係一個乜嘢嘅心態咧？係你唔想㗎，定係我覺得幾好啊而家。咪因為咧，其實係咁樣嘅，我同我 ex 咧而家係同居關係嘅。我嗰 ex 講得，即係如果我要問清楚啊嘛。講得，因為我而家我對佢咧係真係已經唔係冇完全唔係愛情嘅愛情嘅嚟噶啦。嗯。但係我唔知，我而家唔知而家我同佢呢段感情係稱得上係咩咧？親情定咩？但係總之係已經係有一段不可分割嘅聯繫嚟噶啦。即係我會認定佢而家係嗰個唔係情侶嘅終身伴侶。我覺得如果我走先嘅話咧，我喪禮交俾佢嘅，去到呢個關係噶，我覺得。所以我諗喺生活上，即係呢個咁嘅伴侶嘅關係咧，我就已經搞掂咗啦。係即係嗱講緊，即係你點我講咩咧？即係譬如拍拖就係一個終身伴侶，加可能而家中間有啲情慾嘢啦。但係生活上嘅嘢，我已經係覺得已經有一伴侶喺度啦，唔係情人，但係一個終身伴侶，我覺得，我已經覺得好似如果你冇性嘅需求，就已經我覺得唔使揾第二個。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好似我明啊，係我明啊，就咁咯。因為我都係我估我同你差唔多，都係面對緊咁上下嗰啲狀況。但係我會覺得個世界係會覺得呢件事好奇怪。係啊，唔合理嘅。我唔知啊。你問我當中有冇追求者？有嘅，但係我唔想啊。點解咧？好安於呢個現狀，因為
搞下嘢 OK 啊，但我連搞嘢呢個衝動都冇喎呢排。呢個係心理上嘅問題。你問我生理上係咪需要？可能係要嘅，可能生理上係要嘅，但我心理暫時唔使。我點解咁講生理上要咧？因為咁你坐出飲嘢，咁大咗有啲人對你無手無腳，我係唔反抗嘅，因為我覺得 OK。即係我原來生理上係要嘅，你明我講咩啊？明啊，我明啊。但我冇主動去做呢啲嘢咯我明啊，我冇主動去做呢啲嘢咯，嗯係啊。咁哇！我真係乜都講啊，驚你咩？即係即係我自己都處於一個一個好得意嘅狀況啦。即係我自己會咁樣，即係好 Q 啊！係即係係講嘅，即係我最近都會諗即係即係人一路咁樣行落去咧，係咪一定要即係譬如你有個伴侶咁樣你就會容易啲咁樣去過往後嘅嗰啲日子咧，咁樣。咁我即係我會覺得可能都係嘅，可能都係。係咁但係嗰個唔係一個唯一嘅 way out 啦。同埋有時都會諗下，究竟嗰樣嘢好啦，即係譬如你得到一個伴侶，究竟你要付出幾多嘢？去令到嗰個伴侶可以喺你身邊咧，嗰個付出咧，可能未必係你想去付出嘅嘢嚟嘅，因為但係會唔會你所付出嘅嘢，其實你未必係一種你覺得係一個付出啊？譬如好似我咁，其實我付出緊啲嘢，但係我唔覺得係一個付出咯。我覺得好似如果你完全唔諗咧，可能就係咯。咁但係夜闌人靜咧，你就會自己喺度諗噶嘛。我唯一覺得個付出就係如果我突然間可能想要嘅，我就咁覺得心裏會對佢唔住咧。但其實佢冇所謂嘅，因為已經唔係啦嘛。但係因為咁，你自己心裏面咁就推佢呢啲約會啊，即係一定冇咁開揚嘅。如果你真係識一個人，想同你成為你嘅男朋友，佢一定冇咁容易容許我呢個 partner 喺隔離嘅。咁你會想像自己咧，即係往後嗰啲日子啦，即係去到年紀可能即係再大啲，你會覺得你係估嘅啫，估嘅啫。你會覺得自己係會一個人咯，定係有一個人同你一齊？我而家都已經係有個 partner 度咯。唔計阿 Pat 啦，因為阿 Pat 唔係你嘅伴侶嚟啊嘛，係伴侶。佢唔係嗰個伴侶咯。佢唔係嗰個伴侶，但係伴侶喎。係啊，我一定唔會一個人嘅，我覺得睇下邊個走先嘅啫。係啊，我中意呢一隻，我中意呢一隻，即係我成日咧揾唔到一啲方法點樣去形容呢啲嘢，因為我經常會覺得咧，即係尤其係即係我太太離開咗之後咧，咁咧我都會諗人同人嗰個相處咧，其實唔一定係嗰一隻就係咁樣好直接咁樣，即係譬如佢哋一對所謂 couple 咁樣，然後佢就咁樣過嗰個生活，可以唔係嗰個 couple 嘅。係啊，但係做乜嘢一定要係嗰個佢哋係身份先係？係啊係啊，我覺得好正，係啊係啊係啊好正。係啊，唔一定係情侶身份先可以同你個人世㗎，我覺得呢個家人嚟嘅啫嘛，真係啊！
我而家自問我生活冇咗佢，我係差咁啲嘅。但係你問咁嗱，你哋係咪仲喺一齊啊？唔係啊，我真係搞唔到嘢，我同佢搞，你唔會同你阿哥搞嘢，唔會噶嘛。即係你會唔會同你屋企人吓咁咗？但係就係一個重要嘅親人。咁你即係呢一刻咧，覺得即係自己對自己個人生咧，有冇一啲嘢係覺得哇！即係我都仲係未得到，我要攞埋先夠啊？有啊，係咩？好笑嘅呢樣嘢，我而家講啊。我真係好想喺紅館搞 show 嘅，但係呢樣嘢，當初 Paco 同我講，我係是但啦，搞到都算啦。我而家有少少心態改變咗，即係以前 Paco 問我有冇野心咧，野心咩嚟嘅？跟住 Paco 話做 artist 唔可以冇野心嘅。我真係答唔到啫。我而家真係好，跟住佢成日幫我申請紅館嘛嗰時，有啊有都冇啊算啦。呢個係我以前啊，而家好想，因為我而家有個好夢想實現嘅嘢，必須要喺呢個地方發生。即係我覺得我而家 handle 到，我好想。以前我有咪有咯，其實我細啲都得噶，個場冇問題啦。即係以前我係咁樣噶嘛，但係而家可能我真係有野心咗啦。同埋以前成日話啊，你有冇野心啊？我維持到就得噶啦。而家唔係我要走紅啊？點解咧？因為我成日身邊太多人幫我啦，嗰啲人幫我咧，我成日都冇錢俾佢。但係如果即係我能夠去到某個地位，有啲嘢我可以回饋咗佢哋。有 job 呢個 job，再唔係話冇 budget 啊，冇阿媽你有錢，即係你明唔明啊？我唔想再成日因為我咁樣，啲人成日要幫我哋，冇錢咁樣咯。我有少少咁樣心態咁樣，我唔知好定唔好，但係即係咯。梗係好啦，即係我唔想梗係好啦再大家成日義務幫我，我想我都有一個去到可以幫你揮到價錢嘅一個，咁你知係現實㗎啦。但係同埋嗱，但係如果調翻轉嚟講，個場地，我由以前我覺得我真係 handle 唔到，不過我試下啦，直到而家，覺得咯，我真係好想試下征服啊！我而家驚咩啊？四面台添啊！唔該同我唔好三面啊！我諗咗噶啦。我知啊，你都覺得我變咗啦？而家成日接麥花臣，我以前都冇諗過我有四面台一日噶，中知麥花臣。我係唯一一個驚係個方向嘅問題。但係因為我覺得其實啲人四面台好難 handle 啊，其實唔係噶。當你準備好晒、夾晒所有嘢，其實真係唔難 handle 出。係對我嚟講係有方向嘅。即係個 show 令我冇同你完全面談。我呢個 show 咧，邊個啊？麥花臣完全面談。係我出道以嚟咁多個 show，我真係冇遺憾嘅一個 show。有缺點嘅，每個 show 都有缺點，但係呢個我真係冇遺憾。我唔同嘅心態，我以前會有好多嘢啊嘛，嗰個做得好啲啊。如果我可以咁啊，咁就好啦。但係完全面談，我真係冇呢樣嘢。我覺得我已經盡捻咗力，我準備咗幾緊啊！我已經即係台上面嘅失誤算啦。我真係好 proud of 我有一個完全面談。
我真係好開心有呢個 show。嗯，當然可以再好啲嘅，即係我而家睇翻，我仲有啲嘢可以開放啲表情管理啊，因為嗰時太多嘢記，我好擔心個樣啊，睇得出。我唔會再怪責有啲嘢唔好，我只會褒獎我努力過嘅嘢。誒，呢個心態好唔同啊！我諗完全變態都係其中一個我同你一齊做過嘅 show 裏面咧，應該都係我嘅好高位置，多謝啊！好高位置，好高位置，好高位置。但係 so far 咧，對於我嚟講咧，最 top 嗰個咧，都仲係澳門啊！我覺得好，我覺得都好。第二個金剛綜藝館，我嗰個都好，嗰個都好，嗰個都好。嗰個依然係最 top 對於我嚟講。但我覺得我嗰陣時嘅狀態未係去到最好啊！但係我覺得嗰個你做得好好啦，已經。係啊，我覺得你做得好好喎，我已經。我覺得嗰個 show 有啲有趣係，因為我有好多嘢瞞住你去做，你記唔記訪問啊得嚇？有好多即係中間嘅過場嘅嗰啲片啊，我做嘅一啲訪問，我完全冇話過俾你聽，然後係 on show 你先知啊嘛。你又落去換衫，突然間發現，咦？點？嗰個訪問係咩嚟㗎？咁樣。但係嗰個 show 嘅由嗰個 execution 啦，到你嘅投入啦，嗰個 show 嘅嗰個位置啦，對於我嚟講，我覺得都係我同你合作咁耐嘅嗰個位置係最高啊，都仲係，都仲係。咪得我有啲嘢我知道，我有啲熟練程度未點解我中意完全變大多啲？因為我完全變我真係準備我自己準備嘅嘢多啲，焗住準備啊嘛係有啲嘢。而喺嗰個我都中意嘅澳門嗰個不再讓你孤單，因為但係我有某啲歌我仲要好掛住睇個 mon 咧。完全變態都有睇，但係完全變態睇 mon 嘅心少好態就係多，少好多。我都唔係話一定記得歌詞，但係我已經唔理啊，主要甩唔甩咯。但係澳門嗰個就甩，好驚甩，好驚甩，睇，明明已經背熟噶咯，好驚甩，好驚甩。個心態，但係我都有幾隻我都係睇翻係呢個 show 都好睇嘅，係啊。我哋慶功一齊睇翻係感動啊嘛。其實即係我哋由黃昏音樂會啦，一路行到去。但係黃昏音樂會我好 enjoy 喎。我都好希望我喺嗰度啊！即係黃昏音樂會行到完全變態，我咧覺得我哋係有一啲嘢咧，即係嗰個 chemistry 咧係古怪，先至會令到我哋可以咁樣行落去啦。我咧其實係有一啲好，即係我都大期望咧，我哋可以再做到一個咧超越咗嗰啲嘢。嗱，即係我唔係講緊嗰啲，即係所謂咩即係坊間講嗰啲咧，即係你有啲新嘢啊乜乜，唔係啊，我係想超越我哋嗰個關係啊，我哋可以做到一啲嘢係滿足到我哋關係上面嘅嘅嘅嘅嘅嗰種滿足感啊！我唔知你明唔明嗰樣嘢，即係我哋有過一啲嘢係好失落嘅，譬如我哋做我咧同 Patrick 女
我哋做過一個哦 show，響都好係實驗嘅，某花好實驗嘅。我哋好失落，我哋覺得嗰樣嘢好挫敗。即係嗰件事，我哋原本諗嘅時候係好 emotional，好覺得應該感動到啲人，但係 at the end 唔係啦。唔係呢個唔幾方都有責任嘅，我自己都有責任嘅呢 anyway，即係我好想我哋可以做到一樣嘢係係咯，我哋大家都可以好個。可以我哋啊，好滿意咁樣。我隨時喺度噶。屌你樣！我哋飲晒。經歷咗咁多嘢啦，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嗰啲咁你有幾會睇網上面嗰啲人講你啊？哦，嗰啲comments 啊，乜乜嗰啲咁。老實講，我盡量唔睇嘅，Good, good, that's good, that's good。因為真係你必須知道呢個世界上存在有一啲係無差別攻擊嘅 haters 喺度。如果你睇 OK 睇冇問題，但係你再在意，你就會嘥自己時間同埋 Good 精神。真我會 skip 嘅係啊，即係踢走嗰啲嘢，踢走嗰啲嘢。當然咧都有時唔覺意睇到啲嘅，有時咁立刻反應有時會真係比着以前咧，我即刻火嚟嘅。但係而家我會即係同自己講，唉，你試下 click 入去睇下呢個 account 冇相噶，屌佢哋佢哋攞存在感嘅咋。跟住咧，因為有一次咧我想講翻一樣嘢咧，係有一次喺一個有一個遊輪嘅 job，咁裏邊有份唱歌嘅人有我啦，陳慧敏啦，有阿博製冰嘅製冰，你講阿博識啊，一講就阿博，係講個 Bob 即係打成。但阿 Bob 其實你咪睇嘻哈哈或者一影親相就，其實佢好撚多道理喺度嘅，都係正確嘅。點解咧？因為似就係喺遊輪嗰時做完個 show，然後夜晚食嘢飲嘢，佢就突然間喺度分析。你係點睇 haters 嘅咧？我哋仲喺度諗緊點答。其實咧，跟住佢即刻答啦。其實咧，我有個 case 嘅。我咧有個我喺個網上面成日俾個 haters 攻擊嘅，乜都屌。咁咧，然後直至有一次，跟住我覆佢啦，一覆佢咧，佢就冇好客氣回覆噶咯。其實咧，阿波我好中意吓。跟住咧，好啦，咁有一次 hater 佢揾到個 haters 咧係有相嘅。咁跟住直至有一次，係咁屌，然後喺現場見到啲 haters，咦，你咪就係屌我嘅 haters 咧？係啊，其實我又好中意。其實真係好多 haters，佢哋唔係真係真心屌你噶，佢係刷存在感啊。嗱，有一個咁嘅 case 啦，你有可能真係水軍啦。所以你諗清楚，如果你呢樣嘢，其實你真係唔使嬲噶。佢哋未必憎你，可能我有目的，或者唔知啊，係啊，或者憎你都唔使咁在意咯，神。嗯嗯，係咪咩？我好想問你依家開心定唔開心啊？開心，絕對開心，冇乜唔開心嘅喎。咁快啊，答得係啊，有咩唔開心啊？我唔開心啊。好多人唔開心啊！
開心嘅，我當然會大情大性啦，有對住某啲社會嘅嘢都會係好容易代入唔開心嘅嘢，但係我自己基本嘅生活係開心嘅，我冇乜嘢冇乜嘢愁。有冇一啲recommendation 可以俾大家？點樣可以咁樣？大家都面對咁多嗰啲狀況，尤其而家呢個年代好多唔開心嘅事發生咗，或者有啲意外出咗，但係問題就係，你唔開心都唔會改變到啲乜嘢，即係與其係咁，或者係正面啲面對一啲嘢，會令自己開心啲，然後你行嘅路都會好行啲。因為你選擇唔開心，其實都改變唔到啲乜嘢。咁不如試下正面面對一啲，即係繼續去向前行咯。或者因為你唔開心，反而你會影響到成件事都唔好喎。咁不如你開心啲，令到試下帶頭做一啲開心啲嘅嘢，令到成件事成個氣氛，所有人成個氛圍都向正面走去，唔係更好咩？所以總的你都係覺得自己係開心嘅。上個禮拜你同我講你喺台灣見陳少華姐姐，冇啊。陳少華姐姐話對你一個 comment 係佢覺得你唔係開心嘅。唔係，佢唔係覺得我唔係開心，佢係覺得我經常嘻哈哈，但係其實心裏面有一個比較感性啲嘅層面，要 present 俾人聽。佢想寫呢樣嘢啫，唔係寫唔開心嘅，真嘅。所以我 stop 嗰陣好撚急尿，我尿先啊！我答唔到嘢啊，再。但係你未申請去廁所。喂呀！你音樂疏咗去廁所啦。唔得啊！我急到我真係急到搞唔掂，忍得好辛苦啊先。忍咗幾耐？好耐，我答唔到嘢啊！再唔係講翻先。頭先我突然間急尿，即係據聞咧呢個規矩咧，學哥就話要罰 shot 嘅。咁我覺得，又唔係飲砒霜 ，come on 哥，俾掌聲哥哥，多謝我哋。攞啫，誒，好砒霜嚟㗎嘛，係咪啊？砒霜都唔驚啊。邊邊我嚟㗎？好啦，要啦，梗係。飲得㗎佢。Cheers！好啦，一篤尿嘅代價。哇，都唔緊要，酒都飲晒啦。唔係啊，未啊，做個冰未飲完喎。食㗎嘛。多謝，thank you。好啦，我繼續。點解有咩想問我啊？嚟啊 ，come on！你個樣幾好笑㗎喎。好醉啊！吓？我仲未有嘢喎。哇！嚟，快啲！come on！我頭先屌勁醉添。come on，醉先啊！你有啲咩唔敢問，直而家問啦。我咩都敢答。真係咩？哇！頭先我答咗仲唔夠出位啊，咩都答噶咯喎。come out 之後同埋 come out 之前完全唔同咗啦。係啊。come out 之後咧，有啲咩係會令你
覺得會棘住啊？我真係覺得冇嘅，我真係覺得冇嘅，但係可能係有發生過嘅，不過我唔知啫。點講咧？點解咁樣？即係嗱，喺我自己嘅世界，喺我自己嘅社交平台，我覺得我 come out 咗之後，我覺得好似係反而好多嘢係順風順水咗嘅，可能但係可能相對地，有啲人 reject 咗我，我唔知。就哦，但係後尾我知道有少少發生咗，所以我就會有咁嘅洞察咗啦。到可能，尤其近期，可能某啲政策收緊咗啦，我就會覺得就影響大咗嘅。冇咯，暫時喺香港都還 OK。如果佢啲收翻細啲嗰個 focus 啦，譬如我同你咁樣，你覺得有冇咩有冇任何嘅影響啊？come out 前同埋 come out 後，我同你嗯交前咁口嗯，冇啊？點啊？我 come out前你都知㗎，即係我同你係咯冇嘢啊。周邊嘅人咧，如果係我真係對周邊嘅人，我又覺得冇特別嘅影響喎，反而我覺得最大嘅都不妨唔講啦，即係其實我嘅公司係有幫我去接洽一啲內地嘢嘅，最近咁我覺得我身為員工啊，咁你接到咪接咯，咪佢問我肯唔肯做，咁呢個年頭啊，我自己就覺得你咪接咯，即係佢其實仲揾我嘅，咪接咯，做咁咪做咯。佢真係肯揾喎，但個最後做唔成嘅，原來係因為我唔知講唔講得係啊嚇，唔係因為原來係因為好鬼曖昧嘅，係咯，原來係咁喎嚇我先知道咁樣咯。唯一嘅影響係咁咯。嗰個即係團隊嗰啲人咧，即係唔係喺度問我同你嗰個關係。緋聞男友啊，都唔係我列咗出嚟㗎，邊個列咗出嚟㗎？但係最初呢件事，我唔知喎。係咯，做乜無啦啦有呢個我都唔 term 知喎。我都唔記得，但係因為某啲嘢出咗嚟嘅，點解嘅？係咪你啲親戚話吓？關嗰個事咩？好似 before 嗰個已經係好似你親戚講出嚟嘅， OK 嗰個又話我同你就嗰個 OK，我講，佢哋好想我講，咁我講嗰個親戚嗰個就係你老婆嘅係太太個妹嚟嘅，咁佢即係佢主要響一個聚會，嗰個聚會就係太太過咗身之後，我放心啦，你已經有新嘅。嗰個太太過咗身之後，有一個聚會係我同太太個妹啦，兩個妹啦，兩個妹夫啦，咁樣即係一齊有一個咁嘅聚餐咁樣，咁啊講開出嚟嗰啲，即係講下我點樣去過嚟緊嗰啲生活咁樣，咁其中一個妹夫就話
我即係好支持你即係重新去開始過啦咁樣。咁我 OK，冇即係我呢應我亦我回應佢，我就話即係我 OK，我試下啦咁樣。咁跟住其中阿妹就話唔得喎，我接受唔到喎咁。我話你接受唔到咩？我接受唔到你同你嗰個人一齊咁樣。咁我都唔緊要，我即係嗰一刻啦。嗰一刻我就話我未有任何打算要同任何人要喺埋一齊嘅咁。啊，咁我以為完咗㗎啦。咁唔係跟住喎，咁佢突然之間問，佢話唔係喎。佢話我想聽，但係唔係喎。點解嘅？但係可唔可以繼續講落去？我想有啊。跟住唔係喎，跟住點啊？我想聽，我想聽。我點啊？快啲啦！希望佢睇到唔會鬧我。咁佢話唔係喎。跟住咧，跟住快啲啊！你唔好啲人以為我回帶啊喺度，大佬啊！你唔好撚阻我啦。 OK，佢話唔係喎，其實你係咪同小肥一齊啊？喂，呢係，然後就得出緋聞男友嘅稱號啦。點解會咁諗咧？但係好似都係因為咁樣之後啊。但係點？即係總之，我無端端得到一個身份，就係我係佢嘅緋聞男友啊！但係無啦啦點會咁樣咧？點會？我哋發生咗啲咩事啊？我唔知啊！我哋都唔係特別多聚會啫嘛，係咯。不如揾集信揾埋出去傾呢單嘢究竟係點？好想知。Anyway， OK 嘅。 anyway，咁即係我同阿肥，我當佢係緋聞男友啦，已經係。我同阿肥梗係 close 啦。OK，close 嘅。即係嗰啲緋聞嗰啲，即係馬鞍股啦。好啊，好啊，嗰啲話好啊咩？好啊隱喻嗰啲，你慢慢估啦。梗係咁噶啦，梗係咁啦，你馬鞍股啦。喂，好似行唔到落去啦，已經脫軌啊，已經好似行唔到。脫軌 anyway，好啦，我想問今晚約你傾偈，開心定唔開心？開心，開心，點會唔開心啊？你可唔可以講出唔開心？你冇。首先由你約我一刻，我已經覺得呢件事係好玩嘅喎。因為你盡量同我講緊咧啊，大家咧就唔好當呢個 interview，就當飲酒傾嘅潮。我所有 interview 都係咁噶，我唔會當任何一 interview 真係 interview。我諗最近呢幾年做嘅 interview 係咁啦。我唔會當任何訪問係訪問嘅，我真係真心。尤其我而家冇底線嘅情況下，我有咩怕？我仲有咩太極要耍？我真係傾偈嘅啫。係啊，你問咩我答咩咯。何況有酒飲？有咩唔開心啊？真㗎，最中意。係啊，我唔會當呢個唔知鏡頭啫嘛，電話啫嘛。係啊，真係冇嘢。傾偈啫嘛，我又冇嘢唔講得。我哋飲咯，short 收工。有乜問題啫？有請豪哥。哇！ Let's go。哇，豪哥真係好靚仔喎。冇你咁靚仔。吔屎你！一齊飲啦，不如。
哇！你好撚喎 Cheers，到咗嘅。 ！Cheers！受共有一問題，即管 email、share、like 同埋俾呢個 super chat 呢個 channel 問我一定會答。拜拜。未啊？未啊最後一個問題，呢一刻俾你約一個人，即刻講約佢啊！約佢啊？係約做咩？約邊個？飲嘢啊？飲嘢啊？6號。 6號記得覆佢 call 啊！拜拜。拜拜。呢就1號啊。